建議男仔戴咩牌子嘅錶啊？ G-Shock 粉藍色嗰啲 G-Shock 啦，粉藍大嗰啲 G-Shock 建議男仔戴咩牌子嘅錶？錶係啊，錶。 ，Rolex 建議男仔戴咩牌子嘅錶？我哋唔識個錶。如果係 G-Shock 啊、Apple Watch 嗰啲嚟嘅話，O 唔 OK？睇做唔做運動啦。建議話男仔戴咩牌子嘅錶我研究？Apple Watch 啊、G-Shock 嗰啲嚟嘅話，O 唔 OK？七頭七頭。 Apple Watch OK，大都唔錯。我想問下你建議男仔戴咩牌子嘅錶唔識？Apple Watch 啊或者 G-Shock 嗰啲嚟嘅話，O 唔 OK？ Apple Watch OK 啊。建議男仔戴咩牌子嘅錶？唔識喎。咁如果係 G-Shock 啊、Apple Watch 嗰啲嚟嘅話，O 唔 OK？都 OK。你哋陣間諗住去邊間級？加你 IG。OK。如果有 mutual 就 OK 啦。Mutual 咪即係我溝咗好多女。我唔知啊。即係連我都俾你咪醉咗啊！連我都未啊未醉識用 underscore 係邊隻 Underscore 呢個。加埋你 IG，你要揾佢哋